大家好啊！今日瑪嘉烈咧就想同大家講下，係咪叫啃老嘅問題？就係嗰個張文咧，嗰個台灣嗰個年青人咧，佢喺捷運度殺咗3個人之後，係咪傷咗好多人啊？即係總之咧，就我睇新聞嘅啫，都係咁佢就即係啃老咗好多年。即係佢媽咪就每個月俾錢佢使啦，咁佢自己搬咗出去住嘅。咁佢哥哥都有講佢嗰個成魔之路。咁冇啊，佢無後顧之憂啊嘛。即係其實佢父母都好慘嘅。佢殺咗人之後，佢父母要跪低認錯。以前就話罪不及妻兒啊，而家調翻轉，係咪罪不及父母咧？大佬，佢兩咁嘅，佢媽咪就真係即係佢啃老啦。佢媽咪就即係佢成咗年之後，佢媽因為佢冇嘢做啊嘛，咁佢冇做嘢應該咁講。咁然後佢又佢自己搬咗出去住，咁佢媽同佢交租又仲每個月俾生活費佢。我唔知啊，佢話咩80萬喎，咁多年來佢話哇，唔知佢啦，佢就係攞佢媽咪啲錢嚟到買啲即係製造嗰啲煙霧彈啊，即係殺人武器啊咁樣咯。唉，現代社會咧，係咪我哋係唔應該咁溺愛自己啲兒女咧？係嘛？咁其實我點解想講呢樣嘢咧？即係好多人都喺度啃緊老喎，即係而家大陸嗰度成日講話咧，躺平等父母。即係飯來張口啦嚇，即係唔出去工作，咁有啲又話讀完大學啦，有啲又話碩士都讀埋啦咁樣。咁嗰陣時我睇過周星馳有套戲都係咁講啦，吳鎮宇啊嘛，讀完碩士喺度讀博士，咁佢話點解你讀咗咁多書都唔嚟教書咧？咁即係另外一個教授問佢，佢話我驚。驚咩？驚見到人喎。咁係咪一種病態嚟嘅咧？係咪應該去醫咧？咁樣咯。咁我又想講翻，就係話我去打乒乓波啦，同埋羽毛球啦。咁有啲人咧就好中意，即係撩是鬥非啊，係嘛，鬧人啊、成啊咁噶嘛。咁有個人做出個手勢咧，就想打另外一個球友嘅。咁然之後我就話佢做咩咁？咁佢話唔知啊。佢話佢即係話咩啦？即係話成日都係咁噶啦。佢咁我講咗句：你有病大晒。佢話你講得啱。喂，你有精神病你就去醫啦，你唔係去打人噶嘛。同埋就係台灣嗰邊講啦，佢話阿張捷咧就係佢逃走啊。咁佢諗住下低有好多紙皮箱啊嘛，即係我唔知佢嗰度係垃圾站定咩啦。佢跳咗落去之後咧，就係冇事噶嘛。但係嗰日啲紙皮箱咧早咗俾人哋清理，咁佢跳咗落去之後咧就打死咗咯。咁但係好多人就話，如果佢冇打死到咧，因為佢應該係有精神分裂係嘛，無啦啦走去殺人。咁好多人咧就係咁噶啦。佢話咁佢都唔知嘅，即係變咗同情佢咯。咁連法官都同情佢噶嘛。咁分鐘佢就真係可以全身而退噶，判佢無罪，去精神病院咁。咁而家又或者住3幾年咁冇事啦，可以出院啦咁樣。咁佢咪可以逃離呢個即係殺人兇手呢個，唔使坐監咁。仲要政府養佢添。咁我有時覺得精神病都係要去醫㗎，係嘛？唔係由得佢咁個周圍去殺人㗎嘛。即係有病唔係大晒㗎嘛。就又講翻一樣啦，就係話我有個朋友咧，佢成日都話，即係佢本身自己都係精神病嘅，但係好醫翻好啦嚇咁樣啦。咁佢又喺杏園坊嗰度翻工，咁就佢話
咁佢有病咁咪原諒佢啦。咁我話就好多人係咁咯，係咪？咁你有病咪去醫咯，唔係大晒噶嘛。咁人哋俾你殺咗嗰啲咪好無辜係嘛？就係咁咯嚇。